今日咧就好多謝大家嚟呢個。係嘅，需唔需要？可以用咪㗎，其實。要咪啊？想唔想問？唔想想咯。去聽聽聲。好聲咯。我今日多謝好多好朋友啦，今日嚟到呢個陳年新嘅小畫家分享會啦。咁今日就好開心咧，就請到阿 Tammy 就講佢即係當年咧同阿老師咧做呢一個小畫家版畫咧製作嘅過程啦，同埋即係由一個虛擬嘅影像，去到一個實體嘅影像，咁當中要經歷咗一啲嘅階段啊咁樣，咁佢就係一個最清楚㗎啦，就可以同我哋去解釋咯。好似㗎。過程點開始唔講啦，好耐之前，咁老師喺星期六文苑畫院做嘅咧，老師就每次會拎一啲小禮物出嚟送俾大家。嗰陣時就係啲影印本嚟，由 A5 size 嘅啦開始，佢係黐埋一啲嘢，再拎去影印，拎出嚟俾畫影，做個版畫。係啊，咁啊就係嗰度咧，今次咧展覽咧有一張係最後嗰張，最細後方嗰張，叫四方。哦，咁嗰張咧就係頭先聽你講啦，就係阿老師咧，即係嘗試咧就係將一啲剪紙嘅實物啊咁樣就砌埋一齊之後咧，就再攞嚟影印，跟住咧就再編幾張出嚟嘅。咁嗰陣時就去即係好應該係90年代至到千禧年，即係早期啦，嗰啲早期做嘅嘗試啦。咁嗰張係2004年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就喺佢1978年嘅時候咧，其實佢就做過一啲版畫嘅。咁咧而家嗰啲版畫就好珍貴啦，即係我唔記得有7定78。咁佢有啲版畫咧嗰陣時咧就係用呢個柯式印刷印出嚟嘅，就係印喺一啲雜誌紙嘅。咁你知道喺70幾年嘅時候，影印機都唔係咁盛行啦。咁我哋要影印咧，其實都幾大件事嘅。咁就佢就因為識得一位畫，即係做雕塑嘅朋友，咁佢屋企咧就係做印刷嘅，阿李奇哥，係啦。咁佢就即係好開心啦，咁就用佢阿李奇哥，即係屋企嗰個印刷簿咧，就係同佢咧印咗一啲版畫出嚟。咁佢就係嗰陣時咧，其實係最早嘅嘗試咯。咁而家聽落咧，柯式印刷咧，即係普通啦，通街都係。但係你要諗下咧，喺70年代咧，嗰陣時咧，你可以做到呢一個柯式印刷咧，其實咧就唔係一件咁普通嘅事咯。所以嗰陣時咧係好早期嘅版畫。咁而又講開做版畫嘅歷史咧，就佢早期咧就都有做一啲木版水印嘅。咁佢就唔係好多，但係佢就有木版水印。咁佢就係用啲三格板咧，挑咗之後咧，就再印喺一啲紙上面嘅，尤其是係一啲麻紙或者印喺一啲皮紙上面咯。咁佢就好中意呢一種感覺嘅。咁所以其實咧，佢早期做嗰啲嘅木版水印啦，或者佢早期做嗰個柯式印刷咧，其實咧都影響，即係佢後來做呢啲小畫家，同埋佢係做呢啲剪紙影印嘅作品。咁久而久之，每個禮拜都有得收，主要一次就係睇咗呢個畫，不如搞下咁我，因為佢用小畫家開始創作嘅時候印出嚟咧，佢會起價，要夠價。咁好多人咧一拎住件威呢件嘢嚟搞掂喎，有搞價，我覺得佢話唔知。有好多人就覺得搞價係唔靚，有時係設計裏邊嚟講咧係唔完整。咁同埋低解像先會出到搞價。咁然後就老師當晚就 send 啲花俾佢，
咁我第一，因為我冇概念，我只係知道有方法，即係我係想將佢變大，同埋完整咁將所有豆芽表現翻出嚟。咁同埋用第二種媒介表現俾你喺熒幕睇咧，喺 mon 睇咧，所有顏色都 sharp 好鮮豔，但係點樣將佢變咗做第二種物料嘅媒介去展出嚟嘅時候咧，而又能夠可以進入到㗎，係做唔到㗎。印刷品甚至乎到而家嘅數碼牌啊，都做唔到兩者嗰個色差。最主要 LGD 咧，佢係由光做出嚟，你所以你望埋咧，佢個顏色已經好鮮豔，同埋佢個距離度咧，可以100度係0到220。而 CMYK 即係四色咧 ，cyan、magenta、yellow 同埋 black， 就係0到100嘅啫。明唔明啊？所以0到100就喺100% 裏邊嘅調校。咁同埋再早期嘅印刷咧。我哋要將佢做菲林啦，然後再曬星片啦，再將星片去擺上個墨篤度，再印，然後先再喺紙上做到出嚟。經過咁多層咧，就會慢慢損耗，即係你會少啲。咁已經去唔翻最先個表達方式。咁呢個係我覺得係最好嘅。而係 P.Sam 老師嘅版畫咧，最完美嘅方法。你做到大家有咁聽，我對住睇緊我做，咁但係都有分咗牌子，每隻機嗰個 mon 嘅牌子靚唔靚咧，就係影響咗個色差，即係出嚟嘅顏色都會有分別。佢個印刷咧，咁我話試咯，食得煙喎。咁我收到嘅咧係JPEG 檔啦，即係圖像檔啦。咁我第一個諗法就喺 Photoshop 搞啦，咁樣開出嚟 ，Photoshop 可以最大放到3000倍張畫。咁唔好話3000倍，我一開出嚟200票已經睇到鬆嗰邊。咁死啦！點樣解決嗰啲邊 sharp 咧？咁我唔係好聰明，我好笨實。我會慢慢將啲邊收翻翻。咁試過用過一種圖片，覺得會一縮翻晒咧，其實我都要執到少少。將畫 A4 咁畫落去。咁死啦！呢個方法唔得喎，同埋最大一個問題咧，因為佢小畫家出嚟，佢係用嗰個係一格格，每一格咧係一個立方體嚟。咁我喺我自己部 Mac 機開出嚟咧，佢 A4 size 嘅一個格咧係0.3 mm 一格嘅立方。咁你如果我就係 Photoshop 咁樣執咧，係咁捽，一係會捽細，一會捽微。咁死咧個方法唔掂，我又再試喺 Photoshop 勾都唔得，勾你因為你相距0.01你都係差，即係唔係一個立方。咁出嚟對成嗱，我就係好執著嘅。你縮細咗睇，你唔覺嘅。一般大家睇埋你都話正喎，但係知嘅人咧，我以前眼力好啲，我一除眼鏡咧，好似肌肉放好大，而家唔得啦，老花都有。咁我會睇到啲邊 sharp 唔 sharp 同埋佢個平均嘅。咁一路試咯，試咗好多方法，到最終就將佢用 Illustrator 嗰個 software 嚟做。咁我擺咗落之後咧，問題又嚟啦，我點樣去保證翻每一格都要就慢慢將啲格拉逐格拉到正方形。咁如果拉完之後咧，就勾啦，因為你係出嚟成塊色面，我唔會點個黃色就會出現咗個黃色成塊出現。咁你要將佢完整成塊勾出嚟。咁又係出現同一個問題，呢個勾仲死。我勾一晚咧，放咧我係1/4都未完成，因為我要將個色塊分咗。咁初頭都仲叫簡單，呢啲簡單咯，呢啲唔做。嗱呢啲睇就色塊，但係你望埋邊嗰啲舊板先係複雜。係
咁要將佢分咗色塊之後咧，你再套咯，同埋老師有時會，我唔知佢古畫啊呢個，喺一個好實嘅色，突然間有一粒好細嘅窿喺度。咁你嗰啲你要放，因為 Illustrator 可以放到6400倍，咁你會所有嘢都要不停係咁刪原稿，我 fill 咗個色，睇下有冇穿入到啦。咁個時間就係花喺度，咁我覺得冇咩話特別大嘅功勞啦。你記得我有試，咁從中我又覺得我又得益好多。你會睇到咧，同 mon 表現出嚟咧。老師本身嘅作品已經好大存在，就係佢用顏色去激射多個顏色，佢想要乜嘢？譬如黑色同黃色，個黃色就會 sharp。咁由黑色同黃色就會調。呢個咪就係你點樣去將個顏色？我做完之後我就會用嗰個色差去調校對翻張電腦 mon 嘅顏色，去調校翻接近我視覺上我買兩隻嘅相差，因為你做唔到一樣嘅，咁但係可以睇到，唔係我 mon 係，因為我做 design 咧，我 mon 要配合印刷打稿，尤其是打稿出嚟啲廣告客嗰個對色嘅要求，咁我係要調個印刷廠出嚟嘅顏色係要接近甚至係一致，咁所以校咗出嚟就會容易啲，咁都未足以可以做翻完全表達喺。揀料啦，揀紙啦，你印喺咩紙上邊啦？咁最初老師嘅嘢會係方便咧，就係用影印機印嘅 A4 紙，A4 紙係書仔。咁你碳粉本身係有少少光去，因為加熱令到顏色溶解，咁佢好似有種藍咁。咁好啦，咁你到正式去做嘅時候，我可以拎去影印㗎。咁然後再印嘅時候咧，你要揀紙。書紙我聯絡油墨呢樣要牽涉埋油墨，佢本身最初嘅時候係用火水㗎嘛，即係調稀佢。咁然後後期再進化到用酒精啦，酒精就快乾，就令到顏色會鮮明啲。咁而家再去到咧就係已經係數碼印刷，數碼印刷嘅顏料又。咁其實一路進化緊嘅，咁再加上咧，而家應該直接將個 file 出嗰個升級，唔使再經 file，唔使再經膠片、菲林片，然後再曬，咁你個失真就會減少。咁喺印嘅過程裏邊，你咪要第一揀紙啦，揀印嘅方法啦。揀紙試過咯，我哋試過有書紙啦，試過粉紙啦，粉紙又分光面同假面啦。當然每一種紙做出嚟嘅顏色都會有差別。咁我個人比較抗拒光面，光面只不過有商業性個印刷字好好嘅。咁但係要出個色嘅顏色好咧，就假面紙係好啲。咁好啦，但係啲鹽佢切，咁佢再揾啲特別啲紙咧，就試過揾 Yupo 紙。Yupo 紙係一種合成嘅紙。揀嘅原因咧就係、佢防水，黏啊！咁印已經覺得呢樣表述得漏咧，印咗水之後會漏。咁但係印上嘅效果，硬係都覺得有啲唔實在，即係假，我覺得。咁俾老師我哋大家每一次印完，我哋都有傾過點樣講。咁每晚老師都會 send email，或者開一份新嘅試咯。咁由到最終係揀咗而家話上咗嘅英國製嘅畫紙，有揀過諗住個水彩紙。咁水彩紙試過印個色都係，所以呢印實顏料嘅水彩對啲畫素就好鮮明。一樣嘅印畫水彩啦，再將佢印出嚟嘅你都發覺就係兩回事。咁然後揀咗紙試咗，最終決定咗用英國嗰個畫紙去印之後咧，喺印嘅嗰開始咁樣揀啦，用可色印刷，用機咧，你個成本好大，因為佢要佢啲顏色均勻咧，我已經用4色機嚟一次過4個顏色出嚟。如果顏色均勻咧，佢
一開機就可以攞嚟8幾200張，然後啲顏色先可以均勻，咁計落唔劃算，出嚟嘅效果又唔係好到不得，到最終係揀試用打稿，因為打稿冇少得多啲以前出過，咁打稿再進化到4色一齊出嚟，咁咪就係去到印嘅時候，因為打稿你逐張其實2、3張已經睇到，佢之前會用普通嘅紙試咗，等啲顏色混合，然後再用實紙去做，咁然後睇啦，兩者去對，我會對翻我 mon 嘅顏色，對印出嚟嘅效果係咪咁？咁亦都一樣同大家畫畫一樣，佢哋乾咗之後，微乾係兩回事。咁亦都要等個顏料乾，但係佢唔會停部機喺度等佢。咁你會不如話一爭幾多？咁佢而家真係方便，佢會即刻調校到喺架機調校到顏色多少，顏色多啲咧，呢個黃色少啲。咁然後咪不停喺度等，咁然後到最終做咗出嚟，我最開心其實好乾啦，佢印完佢打埋啲乾就咁就幾有時。咁最開心就係接近嗰個效果咧，但係永遠做唔到相同。我講咧，走啦。你講緊嘢咧，唔打，唔好意思打。咁係咯，我覺得係兩種媒介，開心就係時間唔緊要，係做到好多嘢。咁同埋得益就係老師有好多額外嘅獎賞，佢收埋好多畫畫嘅資料，佢就會俾好多。好啦，啱啱聽你講咗，我先知道原來咧當年咧係要咁多工序啦。因為當年咧其實咧就佢嘅同老師咧又不停咁喺度搞嗰啲即係印刷嘅嘢啦。咁我又成日都要即係翻文院嘅日頭嗰個要教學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好少去注意呢件事。咁我淨係知道咧就係咧佢咧就係晚晚都唔瞓覺。跟住咧，阿老師咧就成日咧有新嘅嘢咧，就係 email 俾佢。跟住喺度做印刷嘅時候咧，佢就真係執得好辛苦咯，執到金睛火眼咁。咁到最後咧，有嘢印到出嚟啦，哇！咁就好開心咯，我成個。咁其實咧，頭先聽你講嗰樣嘢，楊老師咧自己咧都有講過嘅。其實即係佢點樣由一個虛擬嘅空間。虛擬嘅影像變咗做一個實體嘅影像咧，咁其實老師咧，大家都知道佢即係過咗肺之後，佢已經冇咁嘅能力咧去畫大畫啦，因為好耗 energy 同埋佢會氣喘啊。咁所以咧，佢就係用咗小畫家啦，咁用呢個軟件，最初係畫啲細張咁樣咧，就係試下啦。咁然之後就後來咧，佢就再越嚟越勁喎。咁陣間咧就會介紹咧。有啲圖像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咧佢就講到咧，佢呢個即係 hybrid art 咧喺呢個虛擬藝術嗰度咧，其實你係完全接觸唔到顏色，你接觸唔到一個畫筆，你係完全係接觸唔到冇對於顏色啊嗰啲你係冇完全冇接觸嘅。只不過咧呢個影像咧其實咧係一啲電子嘅衝擊而產生出嚟嘅光線投射咗喺呢一個嘅熒幕嗰度，你睇到。咁所以咧，佢覺得呢樣嘢好新，呢樣嘢咧就係用佢意識去控制你想要做嘅嘢，即係喺個熒幕嗰度。但係咧個熒幕嗰度咧，你要再將佢印出嚟咧，其實咧。就係印咗出嚟亦都係另外一回事，同埋咧你唔知道咧印出嚟之後咧嘅效果會係點，所以咧就要請佢咧就係去監察啦，即係例如用咩紙啊，落嗰個顏色會落幾多啊，要不停咁樣嘗試啦，咁令到個顏色準確啦，然之後揾到一個啱嘅紙啦。咁再之前咧，佢仲要咧係將嗰啲 pixel 咧係要
著格咁樣去執啦。咁呢個咧真係咧就係花費咗好多嘅心力啊，同埋人力物力啦，好多時間啦。然之後咧，先至可以咧做到一張個藝術家覺得可以接受嘅作品，一個實體嘅作品出嚟咯。所以咧，其實咧由一個虛擬嘅空間、虛擬嘅影像去到一個實體嘅影像，其實係真係一段好長嘅時間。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除咗個技巧之外咧，就係個藝術家本身嗰個嘅有冇一個好肯定、好強嘅信息同埋佢嗰個意志力，佢自己好知道自己想要啲咩嘢咯。咁就係佢呢個虛擬藝術即係嘅最重要嘅方面嚇。咁我哋可以咧就係即係有頭牌啦。咁佢就話咧陳如生咧喺交替年代中嘅交叉作品，你知道平時咧講嘢咧都有好多即係好多即係一語中的嘅説話啦，又或者有啲令人真係好心思嘅説話啦。咁的確咧喺2000年咧，的確係一個交替年代啦，因為我哋由即係踏入去21世紀已經係另外一個即係好唔同嘅年代。咁佢話喺電腦嘅年代，在虛擬之中享受着現實，處於天堂與地獄之間。咁即係佢呢個天堂同地獄可能係兩個即係比喻嚟嘅，係啊，即係又好享受，但係咧又可能好似有好痛苦。咁呢個就係佢用英文去解釋 hybrid art 啦。咁如果可以慢慢睇，跟住呢個就係佢講中文嘅虛擬藝術啦。咁跟住咧，佢就話咧呢個小畫家軟件咧，亦都係繪畫媒體一種，佢有佢嘅特殊效果。所以早期咧去做呢啲嘅時候咧，有啲人會要求，所以咧你條線都唔直嘅，都狗牙嘅。咁然後就話狗牙線係佢特色。咁佢又覺得咧呢個小畫家嘅作品咧可以傳達到唔同嘅信息喎。咁陣間就會見到有好多信息，又可以方便又環保，因為你唔需要用紙啊嘛，你又唔使用顏色啊嘛，乜都唔使嘅，你淨係用你個手指咧喺個移動嗰隻畫樹咧就得㗎啦。咁呢個係佢最早期啦，咁你會見到佢咧就係用線條啦，同埋一啲嘅色點啦，咁就係好簡單嘅做法啦。咁呢一張咧就係作2008年啦，咁佢就嘗試咧就做到咧你唔知你覺得即係你望落去有啲咩感覺？係啊。咁嗰陣時咧，我記得咧佢都有講嘅，就係咧好似咧人哋咧嗰啲木版畫，即係木刻咁樣。咁佢嗰啲線條咧就做到咧，好似咧有啲刀角，即係用版畫刀咧挑出嚟嗰種痕跡咁樣嘅。所以咧，佢亦都可以咧做到一啲咧好似木刻嘅味道。咁除咗做呢個木刻版畫嘅味道之外咧，佢又可以做一個即係幾何嘅立體啦。咁呢一個咧，就除咗幾何立體咧，佢又可以將佢咧即係變得更加複雜同埋抽象化啦。就係用一啲碎嘅形狀、碎嘅色啊、碎嘅線啊，就前後咁樣咧係疊埋啊。我可以補充，老師解釋過佢呢個做法咧，佢畫咗之後 cut 咗一個部分 copy 咗，然後再畫落其他地方，就好似剪紙重疊。咁呢一個咧其實都好似頭先阿 Terry 即係老師同 Terry 解釋咧，就係佢畫咗之後咧，可能咧 cut 咗出嚟，然之後咧再搭上去另外一啲形象上面。咁佢呢個咧就更加即係富嗰個動感啦。咁其
其實老師喺佢成日都話前後虛實明暗啊嘛。咁其實呢張都好強，即係前後虛實明暗同埋嗰個動感係啊都好強。呢個就係一個好強嘅形象啦。咁但係其實都有前後虛實明暗、形狀、顏色、質感，同埋咧，我覺得佢咧嗰四條柱啊，嗰四隻腳咧，嗰個擺法，雖然見到好似四塊形狀嘅，但係咧你再望真啲咧，其實咧佢哋嗰個好似咧係有唔同嘅旗，係啊個面咧係唔同方向。咁呢一個咧，就更加咧就係、好似係一個水晶玻璃裏邊啦。辛苦咯，呢張嚇？執得辛苦你佢話執得辛苦。哦。咁佢諗已經係啦，我諗佢應該就熟㗎啦。嗯。咁即係其實咧。好犀利啦！你見阿老師已經將佢嗰幾樣嘢咧綜合埋一齊啦，譬如一啲線啦、一啲分割啦，仲有就係一啲立體啦，佢已經將幾樣嘢全部咧係綜合埋一齊。係啊，咁呢個咧亦都好有，就係好有嗰個剪紙咧，都好似有馬蹄絲咁樣將啲色紙咧剪完再貼埋一齊。好啊，咁佢自己講佢自己探討小畫家嘅過程，咁你見佢有幾個更新日期嘅，咁2013年咧又更新過一次，14年又更新過一次，跟住到15年咧又更新過一次啦。咁就嗱，佢最早期咧就係左邊呢個咧叫張沙，係2004年畫嘅。咁呢一張咧又係早期05年咧喺藝術中心嗰度咧，即係擺展時候用嘅 poster， 攞嚟做呢張卡。咁呢個就係線條同埋色點嘅表達啦。咁另外嗰邊嗰個咧就係色塊啦，用線條分割咗色塊，跟住再用顏色。如果大家咧睇咗咧，即係有啲咩想問啊，你可以即時問題。我覺得即係有啲互動就會更加好咯。咁佢呢一張咧就係、都係04年咧。咁其實老師咧，佢連嗰個簽名咧，同埋佢日期咧，佢都係用小畫家用個滑鼠咧，慢慢咧做出嚟嘅。咁你會見到咧，佢就唔係淨係喺中間嘅畫面，有時咧佢會有啲特登咧有啲細細嘅，咁好似咧走出個畫面咁樣。呢張咧叫 floats F-L-O-A-T-S。咁你見佢就係嗰個黃色底色咧，有啲白色嘅線咧，就係、做咗一啲質感。即係如果佢有啲 texture 咧，就有啲肌理咧係好細微嘅，即係好濕同嘅。你睇耐啲先睇。咁呢張咧就05年啦，南亞大海嘯咧，即係喺一個聖誕假期12月26號，突然間大家都好 enjoy 嘅時候，突然間一個 tsunami 過嚟就即係冚咗，即係係咯，即係成個泰國啊，影響到印尼啊，咁嗰時好大新聞啦，即係大家突然間晴天霹靂啦，好似琴日咁樣，咁樣好地地嘅喎，咁突然間就哇地震喎，7.9級喎，即係緬甸，跟住仲影緊埋泰國啊，咁成棟樓係一聲跌落嚟。咁嗰陣時咧，我覺得呢張畫咧，我唔知俾你有啲咩感覺啊？好似咁衝出個畫家咁啊！佢拍一塊。係咯，我都係呢塊冇乜嘢。係啊，我自己一睇嘅時候咧，我突然間覺得咧，哇！好似成嚿嘢甩咗落嚟，即係突然間好似一個好大嘅衝擊，就成嚿嘢移咗或脫落咗咁樣。咁同埋佢側邊嘅線條咧，更加即係有一種令我感覺就係有一種咧，好似嗰啲水泥，
喐動嘅感覺，因為我覺得好似係雖然係好簡單、好抽象嘅表達，但係另外有一個感覺就係有一個真喺度，係係啊，係啊，有一種諗法屈咗落去。咁佢除咗做上邊嗰啲比較簡單咧，跟住佢又話多走一步啦，跟住佢又再即係多走一步，咁大家睇下呢張畫時，唔知有啲咩感覺？開始咧，你會覺得就係用平面嘅小畫家咧，佢製造咗我哋老師，我哋畫畫區域咧，就成日講嘅層次嘅做咗個底之後，通常應承嗰個底就係舊張畫得我擦檢查高質接受，咁然後做咗主人之後，嗰個效果就係交咗層次，但又唔係遮晒個底，嗰種自由效果咯。係啊，其實咧佢呢一個咧，頭先我哋講咧有啲畫咧就好有呢個木刻嘅味道啦。其實佢呢一批畫咧，我就覺得咧係比較有一種油畫嘅感覺。呢個咧叫做牛龍啦，咁就係2008年嘅。咁佢08年，頭先我哋最早咧就係2004啦，咁而家已經跳到去08年啦，即係4年後。咁佢自己好中意呢張嘅，我都好中意呢張。我覺得呢個咧，即係除咗有木刻咧，仲有即係一種有個力嘅，係啊，好強嘅力量啦。你話佢好有浮世繪嗰種 feel 啊，或者其實佢喺佢嘅人生之中咧，佢好中意啲木刻版畫咧，例如中國嘅木刻版畫啦，例如日本有個好出名嘅版畫家叫東方志功啦，咁佢都好喜歡嘅，呢個叫 Old Fashioned，咁其實同頭先嗰張牛龍咧係同期嘅，咁佢有時佢係好開心㗎，畫完呢張呢個係第二張㗎，佢係好有魄力嘅，成日坐喺個電腦前，即係由朝坐到晚啊，跟住夜晚瞓到半夜起身又喺度畫。呢個都係2008年，跟住去到另一個層次啦，就比較複雜啲啦開始，即係可能係線條啊、色塊啊，咁慢慢咧一路搭。咁呢個咧就係好開心啦！當年係2007年畫嘅，咁07年咧就我哋係啊。佢就同藝員畫會啦，一班學生咧就去咗歐遊啦。咁當時咧就阿Vanessa都有去，不過喺你媽媽嗰度。咁樣咧就係咩？之前唔係印咗喺件 T 恤嗰度。07年第一次係1997，第二次係2007。哦，即係呢個係第二次嘅啦。第二次。即係佢係第一次。咁我記錯咗。佢第一次嗰陣時我聽講。應該第一次。第一次去嗰陣時，呢個係第二次。因為第二次去嘅時候咧，就係佢好開心啦，咁佢就畫咗呢張畫，然之後攞嚟印 T-shirt 咧，跟住我哋就一齊喺展館啊，威尼斯啊、德國啊、Documenta 嗰度咧就係即係著住佢嘅 T-shirt 一路行，大家會行少少。咁我睇下應該覺得呢條線同呢條線係無條啲嘅，呢兩條線，呢兩下邊係咪好無條啲啊？即係呢一啲好發㗎嘛，但係呢度係點樣整㗎？冇啊！佢個因為佢係圖像嚟㗎。佢嘅視覺效果就佢唔係，因為你而家睇咧，佢全部咧都係鬆嘅都，因為呢張係冇質㗎嘛。呢張有質到嘅花喺嗰度，亦都印咗。其實呢張係最原始。咁你都話咯，你一放大咧，其他就會睇到啲顏色。其實咧我想講呢個角嗰度咧有啲顏色，譬如呢個
啦，同埋嗰個粉紅嘅。其實咧，即係而家喺個熒幕嗰度睇咧就係好鮮豔嘅，但係如果你印出嚟咧，亦都可以印到咁鮮豔嘅色。差啲，因為唔好講呢啲咁簡單，呢啲都容易做，呢個先難做，如果要出翻原色，呢個色又好難做。係好難做，同埋嗰個藍咧，係啊，呢一個咁樣嘅湖水藍咧，即係印出嚟咧又係爭啲嘅，即係你好難嘅。你要做到8-9成接近咧，你就要用專色。但係你每一個都係專色嚟，咁你點計你每一個專色？即係個成本係。咁你見呢個高 mask 咧，佢有2日期嘅，一個係1925 6月24，嗰個係3日嘅日期。另外咧一個係2007 6月24，嗰個咧就係創嘅日期。係啊。佢點解要將佢嘅出生日期同個創嘅日期都埋咧？擺埋一齊。可能佢啱啱6月24號做完呢張畫，佢諗到生日，所以佢就等埋落去。咁呢張叫做 Mammoth 啦，就都係08年。大王1號08年，咁你大王1號點解唔偏偏咗大王1號咧？就係佢好早期嘅時候咧，佢就係好中意去啲戲棚嘅。係啊，影嗰啲花牌啊，尤其是咧每年農曆7月咧有嗰啲盂蘭節咧，咁嗰啲神功戲咧周圍就有好多嗰啲花牌啊嘛，又有啲大力士啊，即係嗰啲大鬼王嗰啲嘅公仔，係啊，咁佢就會攞個相機咧就去影㗎啦，咁佢就即係儲埋咧就好多嗰啲圖片咧就攞嚟做 studies， 跟住咧去到另一階段咧我就大馬創作。即係佢就想咧做一啲咧更加即係大複雜啲嘅製作啦。咁其實你見到呢一個咧，嗰個顏色咧更加特別。但好多好似電腦版咁樣嘅。係啊，嗰個感覺更加強。同埋佢睇呢個度咧有啲唔同。呢個咧就係好似喺上面攞咁。同埋嗰個紅色咧又係。即係好當年嘅紅色，即係令到你覺得哇個紅色好厲害喎！咁其實就咁單紅色係唔得嘅，佢一定要靠嗰個背景嗰啲嘅藍咧係要逼佢出嚟。所以其實咧喺呢個熒幕裏邊咧，有個實際畫板㗎。喺個熒幕裏邊咧，其實所有顏色咧都係互相依存嘅，即係好少話係一個獨立嘅顏色咧就可以即係做到一個好強嘅效果。所以佢有一個佢就係講顏色嘅干涉作用啊嘛。兩個顏色或者幾個顏色走埋一齊咧，係會產生一個咧特別嘅效果。呢個係一個叫顏色嘅干涉作用。呢個大馬創作，呢個咧就更加讓你覺得有一種飛升嘅感覺啦。所以佢做呢張畫叫 Rise。跟住佢近期就係指佢2013年之後嘅作品啦。咁呢張咧好似係13嘅都係。咁其實會見到佢好疏離多啲嘢。喺呢個顏色同嗰個立體造成一個好曖昧嘅空間。呢個更加即係如果佢唔係純粹一個幾何嘅圖形啦，而係佢利用呢啲幾何咧，造成一種嘅錯覺、視覺嘅錯覺，同埋咧造成一啲咧更加有一個虛擬空間裏面創造一啲更加好嘅空間。冇啊。咁除咗咁另外嘗試額外嘗試咧，咁係啊，咁佢哋又會寫字，即係攞小畫家嚟寫字，揾隻 mouse 嚟寫字。咁活咗咁耐，跟住佢就話世事不外如是咧。咁其實佢
佢嗰啲字體咧，亦都好似一啲蒜刻啊，即係有啲係啊，有啲金石嘅味道嘅，即係有啲刻出嚟作出嚟嘅味道啦，喺石嗰度作出嚟嘅味道。咁嗰個印咧下面有個雞粒嘅印咧，其實都係佢自己設計、自己寫自己挑印啊！嗰小畫家咧挑印仔咧，即係做好似蒜刻咁嘅咧，挑印仔俾自己。咁我哋去到係啊，去到09年咧，你會突然間覺得，咦點解？因為我今次咧抄佢啲畫嘅時候，我突然間發覺，乜09年好似冇咗冇咩作品？原來唔係，原來09年咧佢就嘗試做咗好多咧3D 嘅立體作品。咁3D 咧，呢啲3D 立體作品出嚟有咩特別啫？咁佢哋有2個相同嘅圖形啊嘛。咁其實咧係要靠你鬥雞眼。即係你要鬥雞眼，你先至可以睇將2個形象咧疊埋一齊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到咧有啲喺前，有啲喺中間，有啲喺後面，即係有啲咧係浮出嚟嘅，有啲咧係凹嘅。即係好似戴咗3D 眼鏡咁樣嗰個形象嘅顏色。嗰個效果咧就係顏色做，而係你真要靠對眼鬥少少鬥雞，咁你就會睇到嗰個釘係篤出嚟嘅。將2個拼埋一齊就會做到嗰個立體效果。真係成靠你嘅眼出嚟。係啊。係啊，我係可以一行去我就可以鬥雞眼。唔係，你唔好怪責自己，唔係個個都睇到。唔係個個都鬥到雞。係，因為由細訓練到大咧，跟住再加上老師每次做完就叫我話去睇，所以我日日喺度鬥雞眼。同埋佢畫嘅時候咧，佢係真係鬥雞嚟畫。咦？係咩？係啊。佢畫過㗎，佢畫嘅時候。因為佢要睇㗎嘛，佢要睇㗎嘛。好傷神㗎喎，咁樣鬥住都好不停。係啊，其實係幾傷神㗎，即係我就即係勸你好攰嗰時，你就唔好鬥雞眼。唔係㗎，你創作係咁㗎，藏咗入去根本就唔。但係佢樂在其中。係啊，你會。佢有講佢點解會諗到用呢種方法去畫畫咧？其實咧，佢係做過實驗嘅，早期即係佢畫呢啲3D 作品之前咧，其實佢做過實驗嘅。佢咧就會等同一紮嘢喺個台面，然之後佢就攞住個相機喺同一個距離、同一個位置，你 focus，譬如你係，因為你2隻眼睇嘢，咁係 focus， 跟住咧你就用呢隻眼影一張，跟住用嗰隻眼影睇一張。然之後佢做過一本簿，即係一本書仔咧。然之後佢就影完之後咧就攞去沖晒，即係嗰個年代仲唔係 digital 嘅年代啦，仲係菲林係沖晒嘅年代啦。咁佢就沖晒咗出嚟咧，跟住咧就自己咧就係再裁剪，跟住就再將佢放喺即係而家好似而家咁放埋一齊就研究啦。咁點樣可以做到個立體效果咧？其實佢有研究㗎，佢係實際用攝影嘅方法去做咗一個研究，然之後先至喺個電腦嗰度嘗試。我都知道佢一個好中意研究嘅人，因為佢同我哋講顏色嗰陣時候咧，佢都係着粒顏色去拼埋啊、打埋佢啊嗰啲咁咧，即係佢其實就喺度睇嗰個效果，即係正話你講嗰個顏色嘅光線嘅效果。係佢就係一路不停喺度做研究，佢唔係淨係口講俾我哋聽咧，佢直情真係叫我哋做功課咁做嘅，係咁即係佢自己都做過嗰隻技術係。其實咧，佢係一個好中意研究事物嘅人。咁顏色咧，佢又研究咗好耐。咁呢個立體畫咧，佢都係研究咗好耐。即係而家咧，我哋打出嚟咧，就話俾你聽，你就跟眼睇到㗎啦。咁但係佢先要點樣發現？但係你點樣做到呢樣嘢咧？咁其實我自己都有研究過，用個心先去做嘅。咁其實咧，我覺得咧，每個大師咧，即係每一個時代咧，你即係每個大師嘅作品，佢唔係就咁落筆就求結。其實你都係經過咗一番嘅深入嘅研究啦、體會啦、努力啦、經驗啦，然之後最後先至做到嘅。咁
咁當然啦，佢做嘅時候好隨意啦，好似可以記筆就得㗎啦。嗱，呢個又係咧可以豆冰眼就可以睇到嗰啲食飯嘅前後啊。咦？但係佢好似咧左邊同右邊嘅色塊咧，係唔係一樣相等嘅喎？佢係冇錯㗎，係啊。咁樣先至可以睇到個立體，即係要咁樣做先至。因為其實你係兩邊係有聲尾嘅，係啊，嚇，即係佢唔係對等嘅。你我以為係最下角兩個紅點咧，其實唔係同一個。我知喎。係咯，我以為佢係做咗啲左手邊嗰個，然後反過嚟即係佢右手邊咁樣。我覺得好簡單。哦，即係佢死嗰種方式。即係有少少差別，你先會做到前後咁樣。啊，真係慘嘅咁樣做法。即係可能你會覺得好慘咯，但係佢好 enjoy 咯，即係佢好中意咯，覺得有趣咯。咁呢個就係即係另外一啲大不大嘅嘗試啦，一啲新嘅嘗試啦。咁呢個係13、14年嘅新作啦，你會見到哇，真係即係俾你覺得係大啲嘅嗰啲面出嚟嘅，係澎湃啲嘅。咁呢兩張咧，其實咧都後來咧就係、做咗一啲旗嘅，用布咧就做咗一啲旗嘅。咁呢個都係即係2014年啦，咁呢個叫彩龍啦。咁你見到嗰張兩個等埋一齊咧，就係佢係可能即係做呢個做嗰個，咁所以咧兩個感覺係非常之相似。咁呢啲咧後來都做咗啲大張啲嘅版本，A2。好啦，跟住佢就話2015咧就係佢新里程啦。咁其實呢啲咧都好即係好大嘅，你會覺得嗰個 image 即係嚇。係嗰陣時我哋教老師講過，我話經過處理之後咧，再細嘅小畫家都可以落一層幾廿層樓咁大，買睇啲個都係錯。你而家係啊，你而家攞個翻都放到大，應該係一樣清晰，唔會出現咗鬆啲。係有啲老師佢係，譬如呢個彩龍啦，咁佢都印到邊方咁大嘅，咁其實就即係經過處理之後咧，佢嗰邊因為有時咧你喺電腦度可能個形象一放大咁蒙晒鬆晒咁嗰啲，但係處理過之後咧就大家需唔需要個 break 啊？休息一陣。唔使啊！如果唔使咧，我哋可以好快咧睇下佢由頭睇下佢即係睇得多少少。咁佢就叫呢個花佬咧係 basic 嘅，佢最基本嘅即係最早期啦 basic 嘅嘢啦。嗱呢個叫 Windows X 1997，係啊，好耐啦，係97年嘅。咁佢亦都好開心啦！當時期做完之後，佢就印咗幾件 T-shirt 嘅，咁但係你見到嗰個粉紅色個 magenta 啊，同埋嗰個綠色咧，其實咧你真係編出嚟咧，你係編唔到啲咁 sharp 嘅顏色，咁靚嘅顏色，咁所以咧係真係有啲距離啦。同埋嗰啲線咧，同佢後期啲線係完全唔同嘅，即係佢而家啲線咧，即係直情係好格仔啦，唔係全部都係格仔㗎啦。啲線都你畫條粗畫條幼都係一樣。但係佢後期嗰啲線好似冇咁格係嘛？冇咁格，你唔會嘅。你用新小畫家任何一條線出嚟都係格仔，嗰個都係有格。但係你會其實呢度咧，你會覺得佢覺得冇問題，佢好享受，佢覺得啲狗牙線幾得。呢個都係狗牙線嘅，
不過咧佢冇咁粗啊嘛。係啊，係啊，咁比較簡單啲嘅呢個，早期04年，呢張叫龍兵咧就05年啦。咁呢一個咧希臘都係04年啦。呢個 James 係04年。咁呢張叫做 PP2。好似一隻惡獸咁款嘅，呢個叫 Dino 啦，呢隻講其實佢嗰啲銅像咧都有好多細路仔好中意嘅嘢嘅，譬如恐龍啊嗰啲咧嚇。其實佢好簡單㗎，其實佢咧畫完之後，佢個名咧就係佢畫完之後咧先至俾嘅，即係佢唔係有咗個題目先做錯。咁啊，呢個咧就叫做 Sim 2咯，呢個係佢自己好中意嘅作品啦，我都好中意㗎呢個。呢個即係好似一個交響樂咁啊，好開心㗎見到呢種作品係。咦係喎，佢即係佢係咪真係聽住音樂去？你就算唔係聽住音樂，我諗啲音樂都喺佢心裏，因為佢係真係好中意好多音樂嘅，佢由古典咧到New Age 嗰時佢都好中意。佢冧晒，但係你會覺得好得意喎啲嘢，好可愛。呢個好似 Snoopy 嗰個嘴，我一望落去就覺得，好令人發笑啦，即係好似 Snoopy 咁。呢個頭先睇過，呢個叫 Blue Sheet， 係啊，呢個又好好笑啦，即係，但係呢個藍色真係好難嘅出嚟，你只係睇呢個熒光幕先睇到咁多，跟住又開始第二個階段嘅就係哇 ，Cosmos Wonder， 我好中意呢張嘢，我覺得係即係好寧靜。呢張叫 H 啦，跟住去到2011年啦已經。呢個 Lips 係2011年。咁咧佢呢一張咧，佢係一朵花啦，咁但係咧就係好似就佢就試過咧，就做過好多顏色嘅，即係同一個 image，但係就配咗好多唔同嘅顏色，都似Pop Art 嗰集咁樣。哇！呢個好複雜。2011年咧，佢就真係有一個大轉變嘅，你會睇到呢個。由呢啲 image 開始咧，佢會突然間哇，就咁樣啦。佢真係將啲顏色咧整到咧，然之後 cut 到好碎咁樣咧，疊滿晒成個畫面。即係點喎？有陣時你疊得唔好咧，係好難睇嘅。所以呢個係要靠佢唔係話要靠嗰個 artist 自己本身嗰個意識咧去控制佢咯。係啊，去控制個畫面，因為太複雜啦。係啊，所以話 that will be the day。3個 paper， 3個一個落場。即係其實我見佢呢啲我自己會覺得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可以研究，一個畫面好多唔同嘅研究，跟住去 expand 下一個階段。雖然呢個佢覺得係早期嘅2006年，但係佢都將佢歸納咗做呢個 expand 嗰個階段。咁呢個好玩嘅，我成日覺得好得意啊！呢個好似三隻雞仔啊，俾你揀咁。
space 多啲。佢有時諗啲嘢都幾奇怪㗎，成日都覺得咦即係睇到啲顏色做得啱。我有時候有啲諗法呢個會嗰個老闆，我又好中意呢張我覺得呢張，好似一個玻璃設計。會見到上邊咧，即係呢個藍色，好似有少少扭曲咗嘅。跟住咧上邊嗰一層咧，嗰個質感咧，就可能佢喺某啲嘅影像度咧 cut 出嚟，佢又有咁樣嘅嘗試。即係佢有啲唔係純粹全部係佢畫嘅，佢係抄咗你啲影像咧，就砌咗落去佢嗰個作品裏邊。佢係 cut 人哋 cut 一好似現成嘅影像，好似佢啦咁樣。呢個就即係個顏色咧，如果個燈光再暗啲，你會見到嗰啲顏色咧係會有暗啲反光。呢個係唔錯啦，咁我哋好似有個朋友啦，佢又攞咗嗰陣時，好似阿邊教授攞咗嚟做佢自己個 desktop 嘅畫面咧，跟住又幫你睇呢啲白曬嘅，因為啲紅色真係好靚，好夠膽咯！即係如果我哋畫畫咧，我先會諗到將油擠咗喺一個橙紅色上嘅㗎。咦？佢下低嗰啲係做咩㗎？嗰啲試俾人睇，做一啲色準，可能佢自己咧其實佢唔係淨係開咗個機就攞啲顏色落，佢自己咧做咗一個調色盤嘅，換咗好多顏色喺度嘅嚇。咁呢個都係佢喺月初咧做成之一。其實好多古靈精怪樣，喺邊度諗出嚟嘅咧啲樣？喺個腦我估佢統一好多嘢啦，咁其實有好多嘢就係你已經吸收咗啦，跟住其實你唔需要特別去諗，自然就走出嚟。你會見到呢啲質感又唔同喎，呢個佢又會即係嘗試下用唔同嘅。其實呢啲都會令到你嘅顏沙咧，即係好似係另一種嘅電子嘢。跟住就再到呢個階段啦，呢張咧08年啦，咁我哋有個好朋友咧就叫做關房啦，大家都知都認識佢嘅，咁佢過咗身咧，咁就畫咗呢張對咁呢個就好簡單嘅，但係咧我覺得好簡潔得嚟咧，即係好靚。呢個形象咧，佢就攞咗嚟出書嘅，喺佢本小畫家選擇後嗰度印咗。但係我覺得呢啲咧同佢嘅畫都好似，因為佢唔係佢係一個好強嘅形象，即係一個好強嘅 image，唔係好多嘢，但係咧我覺得好啱。
先有提及，即係佢同一個時期都係做咗好多張線條。呢個又係好似啲木刻，呢兩張就係比較嗰個線條嘅感覺強啲，但係嗰個線條係做到一個絲線喺度㗎，呢個就係頭包咯。呢個叫 imagine， 即係頭先咪2011年嘅一張嘅，會覺得哇，that will be the day 啊嘛。咁呢個咧叫 imagine 係2011年做。你會見到佢嗰啲色塊咧，細到大，哇！其實我會覺得有啲好似我哋而家睇咁大，佢做嘅時候咧，佢係 A4 嚟。我覺得好似咧，因為你屋企唔會整咁大個螢幕㗎嘛，個螢幕好似佢對住即係我哋一般電腦嗰啲螢幕㗎啫。佢都可以放大少少，但係佢喺畫嘅時候，我諗佢都係一氣呵成。佢喺畫嘅時候咧，其實佢心中有數，但係咧佢有時會用個放大鏡，即係裏邊電腦裏邊有個放大鏡，佢會將局部放大，放大就呢個其實都有啲似咧，成座樓咧冧咗落嗰種感覺啦。但係又好似用一個倒鏡咧，即係倒翻轉嘅鏡頭影住啲嘢。哦，係啊，組合翻係。我而家諗到呢個藍色啊，呢隻係槍牌色嘅，我已經嘅買顏色都應該係 Tiffany 係用呢個色嚟做佢嘅招牌嘅呢個，呢隻大少再少。綠啲啊。Nation Art Museum 佢呢幅畫係幾分？佢好多張都係呢隻色嘅喎，真係。佢一排色佢定咗，我後尾做嘅時候，我都要另一排色係專門。呢條須2011年咧，佢都真係做咗好多唔同嘅作品。其實咧，而家攞出嚟都要睇，只不過係仲有。我睇 Expo 咧，中間嗰啲。跟住佢話小畫家就係由嗤之以鼻做起啦，做咗8年咁多。即係2011年佢係做咗8年。咁其實佢好早期已經做，所以話技巧唔係障礙咧，我哋嗰個意志咧先至係最重要啦。咁就2017年就中風啦，咁所以2015年已經係好後期嘅作品嚟㗎啦。咁會見到真係好唔同咯，同之前嗰啲。呢個我記得以前剪過，都好似。所以原來先做咩先噩夢。呢個又係好犀利嘅呢個 whips 咧，我覺得佢係飛出嚟。雖然2015
年咁喎，2015年已經90歲，但係咧你見佢咧仍然咧做咗好多嘢。我唔知我有冇機會到90歲咧？仲有氣力坐喺仲有冇咁好氣力咧？有咁嘅爬做咁多年。咁我一路就盡量將佢最後期啦，16年好強。哇！差好遠好少係係啊，係而家個我綠色嘅綠色你出唔到喎，梗係出唔到。呢個好光㗎。係啦，所不過老以師講過，佢係兩個唔同嘅作品，所以唔需要一定要跟埋跟。雖然由呢個虛擬空間裏邊嘅嘢，去到你係完全係接觸唔到嘅，去到咧你真係印咗出嚟嗰個實體係兩回事。呢啲咧就係 3D， 嗱 3D 就由線條咧好簡單，去到色塊啦，跟住咧就嚟到咧好似一個嗰啲水晶玻璃裏邊兩條線，其實都係有立體嘅，可以多長下，即係有一嚿雞眼。咁呢個咧佢就攞人哋嘅嘢咧，譬如你景咧俾咗啲有時 send 啲作品啊，同佢俾佢睇啊，咁樣同佢交流咁樣，佢就攞人哋啲嘢咧就唔做啦，即係攞吸咗啲出嚟，跟住自己又攞嚟玩，咁佢係覺得好好玩嘅，即係佢唔係諗住做大作，咁佢覺得有啲嘢好玩啊，攞嚟玩下啦。啊，咁呢個咧就係佢送俾女朋友嘅禮物啦，唔使錢嘅，但係好靚嘅。即係譬如話生日啊，可能阿 Betty 生日，咁佢又 send 一個俾阿 Betty，係啊 ，Happy birthday 咁啊。呢樣嘢可以搞得佢話我都畫人㗎，因為好少見佢畫人啊嘛。咁呢一個佢又畫我啦，左邊嗰個，另外嗰個又畫自己啦。瞓醒覺又新新地一啲。嗰度有啲説話好抵死嘅喎，佢係用小畫家嘅。個名廚咧就係成手勢，大師講手勢，拿手唔成勢，靠把口去砌。好難講。呢個就都幾諷刺嘅，係即係你知，即係你一個大廚做嘢真係用心機啦，你用好手勢啦，咁畫畫都係你要靠真係好手勢啦，真係點到即止㗎嘛啲嘢。你打手唔成勢咁做唔到，就用把口去砌咯。咁即係好多人都係咁啦。咁呢個咧就係講呢個起碼下衫啦，跟住就貼咗張橫額喺上邊。你好中意登完餐就加張橫額㗎嘛？係啊，我已經登上呢度啦咁樣。咁佢就話做藝術用雙手，唔係靠把口。咁佢呢個頭條新聞咧，佢就係話即係其實藝術家咧做藝術咧係佢生命嘅一部分啦，有咩大不了啫？但係嗰啲喜馬拉雅山嗰啲爬山成日都抬人哋上山咧，帶人哋爬山嗰啲，都係佢哋要做嘅事情啦，都係佢生命嘅一部分，生命嘅一部分啦，有咩大不了啫？最大不了嘅就係嗰啲遊客啦，當佢爬上呢座山嘅時候咧，就成咗頭條新聞。我已經登上呢座山。技術上其實到最後就係你技術上面嘅需求咧，就會有演變。
深化啦。你喺生活上面有追求、有感覺，你先至會有演變、有深化。咁你喺生活上面你乜都冇啦，咁一潭死水，咁你有咩演變、有咩深化咧？我哋人生咧有追求、內涵，先至會有演變同埋有深化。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即係做藝術嘅人啦，甚至乎係我覺得就算係一般人，其實都好容易得出。係直播咁多謝，多謝，因為大家嚟到分享。我有個問題，我想問咧，咁頭先 Terry 話顏色，咁基來係話嘅顏色好重要，由實體嘅顏料畫號去到電子啦。其實佢有冇同大家分享過話，即係電腦呢一個媒介對於佢揀選顏色嗰個影響？即係電子顏以色。我嘅理解，佢好着重顏色嘅，佢亦都好追顏色。咁最大得着咧就係喺電腦裏邊咧，佢可以嘗試到好多唔同顏色嘅嘢。佢叫我哋翻去做功課嘅，你揀兩個顏色，跟住擺啲細，你唔同嘅顏色擺啲入去咧，就會有唔同效果。咁佢去畫啊 acrylic 嘅時候，佢都唔係喺畫嗰剎啊，佢唔係去側重於咩顏色嘅。我覺得佢係先表達咗佢當其時嘅心情，去用嘅顏料都會尊重小畫家，我覺得係為勢所逼，即係畫到 acrylic，然後佢用小畫家嘅時候玩到好多嘢出嚟。咁然後就係佢都冇諗過要將佢轉成品嘅，我見到即係佢嘗試緊啦，佢用影印啦。咁而我只不過覺得影印係其中一 part，可以再去到好大嘅時候，點樣可以將實體嘅畫顏色可以接近光顏色，然後表現到另外一種效果。你去睇啦，睇佢作品就唔係再睇佢顏色多唔多。唔係逐隻去睇，而係睇咧，佢顏色與顏色之間嘅互相襯托同埋影響，然後做到嗰種你單獨去睇佢出嘅所有顏色出嚟，但係你一比較好多時候，咁我喺我立場我就覺得係兩種。其實咧即係回應翻頭先個問題就係話，其實你每一樣媒介咧都有佢自己本身嘅特色同限制，你唔能夠咧。將水彩畫就扭到嗰個嘅即係水彩呢種媒介，就將佢咧扭到咧變成人畫咁樣嘅用法嘅。即係你亦都唔能夠咧，同樣道理咧，你唔能夠將小畫家即係呢一個電腦軟件裏邊嘅顏色咧，就扭到佢咧就變成咧一般顏色咁樣，即係好似塑膠彩咁樣嘅用法嘅。所以咧就係、你要尊重，即係你要用到嗰種物料，你要明白。首先你要明白嗰種物料佢個限制喺邊，同埋佢嘅優點喺邊，然之後你就盡量咧去發揮咯。咁所以佢雖然佢係話 acrylic，但係佢唔會將 acrylic嗰啲顏色嘅優點啊，或者嗰種特質啊，即係你可以好薄咁樣一層一層咁樣鋪上去，咁慢慢去乾咗之後，咁佢有呢個概念，但係佢唔會咧夾硬要將小畫家嗰種嘅即係顏色咧就扭到咧好似咧即係用到咧好似acrylic咁樣用到啊唔開心，咁唔係嘅，佢係本身係覺得小畫家有呢啲咁樣嘅特點喎，咁我就用呢種特點嚟去做啦。咁所以就佢可以盡量投入去發掘同埋發揮小畫家嗰種嘅特點咯。咁你見佢用嗰個顏色，雖然同塑膠彩係會唔同嘅，但係佢仍然可以發揮到嗰種做嗰個層次啊，營造到個空間啊，做到嗰種重疊嘅感覺，都係唔同，因為同你話塑膠彩嗰種唔同嗰個重疊感。咁其實
實就係即係等於我同你咁嘛，我哋大家都唔同個性嘅，我冇理由要將我扭到好似你咁嘅個性，或者將你變咗做我咁啊，咁先至係咯，當咁佢有冇提出過話佢覺得某一啲嘅電子嘅創作，佢自己覺得其實冇需要或者佢唔 prefer 係將佢吟出嚟，因為頭先 Terry 有提到話，其實佢好 aware 就係佢哋係兩個唔同嘅作品，因為係兩個唔同嘅媒介。咁有冇一啲佢係即係小畫家作品，佢提出呢幅其實佢都真係唔使你搞啦，佢真係唔適合搞出嚟嘅。佢好多我頭先見過都佢冇 send 俾我，因為佢覺得嗰啲轉就唔係佢想要。即其實佢係有，即佢自己去印嘅時候，佢都有一個好強烈嘅選取性喺裏邊。所以其實咧，佢有成幾百張嘅，佢小畫家作品有成幾百張嘅，但係咧佢俾佢印嘅咧，佢係要揀過，同埋經過佢自己即係裏邊佢自己覺得認為係可以印好，佢先至會印。唔得嗰啲咪佢俾我嘅時候有兩個 folder 做，一個係可以去印老師，另外一個係只係睇，即係我都想我做嗰啲就係你睇下。所以我都即係實際會做出嚟，唔係佢做嘅份。我諗未必一半都未必有。Terry 可唔可以再分享一下佢個調色盤？因為我覺得好有趣，即係通常我哋小畫家本身有個調色盤，但係嗰啲色係一格格，好似個水彩格咁樣，即係 default。但係其實畫家就係會去 mix。咁其實佢喺個你話佢畫小畫家嘅時候，都有一個 so called 自己調過嘅調色盤。其實嗰樣嘢係點樣嘅？嗰個調色盤其實係記憶嚟嘅啫。我呢隻顏色我用過嘅，咁我會擺咗落。但係你擺咗落之後，你點樣？其實我都好強烈，佢好中意就係同一隻色，隔離擺唔同嘅顏色咧，原本嘅紅色都會變。係啊，咁所以其實嗰個調色盤咧，我都有一個就係我要轉翻 CMYK 嗰個調色盤。我就會好啲俾小畫家，佢就要加多少，佢都係要賠嘅0至2，咁要賠多少。咁我都係一樣打咗上之後要減多少，咁冇分別嘅，其實做法都一樣，只不過佢有啲佢覺得唔同媒介出現而轉，譬如小畫家你轉咗嗰張畫轉咗你係咁嘅，雖然做唔到佢好難嘅，佢就唔建議佢轉。但係至於點樣發揮，點樣你定你嗰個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調色盤。去到我度，佢都要見我點樣調色盤。佢唔會局限你跟佢嗰套。但係佢知道咧，色彩同色彩之間有關係嘅，即係等於佢淨係講嗰個咩色彩嘅光料咧。所以佢訓練我哋嗰時候咧，就係呢隻顏色試下傾佢第二隻顏色隔離，你睇下有咩效果，或者咧將佢抌喺佢嗰個顏色嘅中間。有啲會彈出嚟啦，有啲會擴張啦，同埋咧顏色可能都會有變咗一啲即係一啲顏色嘅感嘅嚇，即係好好玩嘅。其實佢嗰個功課係咁，但係即係得益好多嗰個就真係。係。咁佢不過我今次佢有個調色盤，不過咧我就冇等到落嘅，我先。好，一路去到再發展到做期咯，做期定要保持翻咁嘅嗰個做法，我先覺得好嘅。係啊。期咧又唔同。如果要講色本咧，期又係唔同色本，因為期嘅布顏料咧同有你中意嘅色都得。畫嘅顏料用乾嘅顏料又唔同，於是乎開始做期時揸住啲布。嗰張嘢邊咯，周圍對顏色都係邊度？又試卷好啊，呢個棉好啊，幾好玩啊！呢個程序嚟咯。係啊，所以差啲而家講就係老師，即係啱啱你提開做期啦。咁就係老師咧，佢就係由小畫家一路做咧，就做到去後來呢個
西九嗰個booth 咧，大鐵棚咧嗰度有一 set 12支旗嘅，跟住再後來喺大館咧有6支旗。咁其實咧佢都係用小畫家咧嚟到做嗰個 design。咁做完之後咧，先至做一啲實體旗出嚟。咁因為要好，因為好光啊嘛，喺嗰個顏色即係好鮮豔、好吸引啊嘛。所以咧，西九嗰12支旗咧就其實咧去揾布啊，揾布料啊，每隻布料嗰啲顏色咧，其實咧都係要即係都揾咗，即係要配咗好耐，跟住揾人做就做好耐。咁去到嗰度好深。係去到嗰個係早期嘅，咁後期大館嗰6支旗咧就因為咧2017年啦，咁啊老師咧就已經係轉咗工啦，咁所以咧就要靠 Terry 咧就配對咯啲顏色，但係嗰6支旗咧其實個 design 咧都係用小畫家做。有編好大張出嚟。有係啊，編咗好大，唔係編咗好大張嘅版，然後佢哋跟住啲版去剪布，仲要揾左眼剪嘅剪花落去。咁會唔會係變做布料嘅比印刷仲更加難咧？即係出嚟嗰版我覺得各有各啦，冇話難唔難。咁你揾翻嗰個佢哋車布嗰班去做，佢哋咪覺得如果開頭覺得要全部9架，係咪應該順運一定9架？咁你做落去之後，自己要睇下冇話難。我反而覺得係要揾啱嗰個人，嗰類嘅工作人員去做咧，咁就事半功倍。我覺得最主要就係佢個 design 係由佢直接即係去思考，即係去設計出嚟啦。但係咧 design 咗出嚟咧，你可以咧用唔同嘅物料去表達啦。例如你可以印喺紙嗰度做版畫，或者你可以咧整旗就係布嚟到去做咯，都一樣得嘅。當期有燒咗街喎。有。咁後期咧亦都黃雅軒咧就嘗試咧就係將佢嗰啲即係個 design 咧就係印咗一個即係用木啊做咗出嚟，跟住咧就再喺上面填顏色嘅。咁後期咧老師咧都想做呢一樣嘢，咁啊嗰啲木係唔理實嘅，跟住個 design 唔理實嘅。咁但係嗰個燒咧就中咗風眼做唔到啦，咁所以咧就試咗幾張啦，2-3張就幫老師上顏色嗰個時間，即係17年之後。你有展望嘅展覽喎？有個眼睛2017年嗰陣好似有展過，咁係啦，不過人生就係咁啦，你最多俾你100年啦，所以。即係咧就係啊，其實咧我覺得喺佢嘅人生裏面真係好豐富啦，都做咗好多嘢啦。咁同埋喺後期就要好多謝 Terry 啦，因為佢嗰個版畫咧，數碼版畫咧 ，Terry 真係好幫咗好多嘅。都唔係，係因為我蠢啫，後尾又瞓。仲有更好嘅方法。係，而家原來已經可以用方法就係、你哋而家嗰個檔案咧，直接 paste 去 PDF 咧，即係傳到 PDF 就即係 AI 又開咧，拉到幾大都9壓都我 check 過，唔係變否嘅，但係可能有少，但係都話一般望埋。但係個色勾出色梗唔得啦，色你就色全部集中咗喺。如果你哋唔介意出嚟色會有轉變，有好多人諗就係冇原稿對比啦，呢張就係獨立嘅，咁唔需要鬧。但係一轉咧 CLY 呢個色一定變，咁你唯一要花多啲時間喺調色嗰度，即係印刷嘅過程。但係化學率都係。不過其實咧，而家我發覺啲年輕人都係中意睇 iPad 嗰啲嘅，所以其實而家老師啲課咧應該都有用嘅。第日對於年青嗰個，佢哋揸住個 iPad 嚟睇啫嘛，佢哋反而唔會有。將來世界都會係咁嘅。咁而喺 iPad 度睇咧，我自己一個諗法就係咧，我哋而家好多我身邊啲朋友都年紀好大嘅，咁
佢哋要處理自己啲文件嗰時候咧，真係有一種寫係啦，好辛苦，即係有好多嘢咧，真係要搞唔掂啊！自己終於咧食品間公司嚟咧，全部冇眼睇，一批過去堆填區。咁即係如果有時你呢啲實物咧，一定要即係寫嘅方式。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實物同經過電子編寫出嚟嘅實物多咗一種人情味。即係你佢嘅色，我覺得同佢咁強烈嘅表現已經有差別，就係我會覺得舒服啲。你嗰啲望兩眼，你都會黐眼啦。其實我覺得咧係兩樣嘢啦，兩種唔同嘅創作咯。係啊，咁就即係你唔呢個唔係即係你唔能夠呢個係另外一樣嘢，呢個亦都係另外一樣嘢。咁所以每個時代咧就會有唔同嘅產品。我覺得你喺每個時代裏邊，你所出嚟嘅嘢，其實已經係代表咗好多時代。咁將來會係點嘅，將來先算。咁所以唔緊要啦。你喺你即係人生就係咁啦，喺你適當嘅，你處於呢個時代，你就做呢個時代嘅嘢咯。仲有你問嗰啲喎，對你嘅爭議度。係啊，好有爭議嘅咧。唔係望多啲，即係除咗啲嘢咧，你望得多係會改變咗你自己睇嘢嘅睇法。我覺得做嘢，今日睇同聽日睇都會，佢係真係表達到咧作者同觀者嗰個感覺。我今日心情好，我睇嗰張畫覺得好正，我聽日睇覺得完全唔得，咁就係完全即係感覺到溝通嘅嘢。